我細細個咧去倫敦嘅時候咧，就去咗佢嘅天文台。咁喺倫敦嘅 Chinatown 咧，就係喺 Tube Station 嘅當時我哋讀 Leicester Square。其實都咧好經常去搭 Jubilee Line 啊。咁近東面有個叫做 South Manchester。其實正確嘅讀法係 Manchester。Marylebone 就係 Marylebone。都係好多朋友會遇到嘅問題，即係讀英文嘅時候咧，重音唔知擺咗喺邊度。係啊， Hello，大家好啊，歡迎翻嚟我哋 The Melodies Club。咁今集咧，我哋就會講一講關於一啲難讀嘅地方名。咁考一考大家，如果大家嚟咗倫敦或者喺倫敦好耐嘅呢一紮字，咁邊啲你覺得你係識讀嘅咧？咁我哋今日就探討一下啦。記唔記得大家啦？呢個字我有印象，因為對我最印象深刻就係因為我啱嚟嘅時候咧，我記得第一個星期就去咗呢個地方度買日用品。咁我去咗間宜家私度買日用品啦。咁當時我見到呢個字咧，我就以為佢係讀Greenwich 嘅。咁但係原來其實佢係讀 Greenwich。其實就食咗個 W 啦，係咪？我諗好多倫敦嘅地方都係咁，但係咧 Greenwich 呢個地方都係有啲都幾特別嘅喎。大家知道 Greenwich 嘅特色仲有啲咩咧？我細細個咧去倫敦嘅時候咧，就去咗佢嘅天文台。咁嗰個天文台咧就好特別嘅，因為咧佢有條子午線喺嗰度嘅。如果大家睇一睇個地圖啦，呢條線咧就係講緊去分開唔同地區個time zone 嘅一條線。就係 Greenwich Mean Time 係 Central 可以教教乜嘢事？大家 based on 差唔多咁樣嘅理解，即係吞咗個 W，仲有啲咩地方係咁樣？其實仲有一個同佢好近嘅地方啊，都係喺東面嘅，就叫做 Woolwich。Woolwich 都係佢唔係讀 Woolwich，佢係讀 Woolwich，又係同 Greenwich 好似嘅，都係好快嘅時候一樣嘅，係啊。但係啲地方名真係好特別啦。係，而我自己咧，我就記得我第一次嚟倫敦仲係旅遊院嘅時候咧，思鄉了，想揾中國嘢食，想揾 Chinatown 喎。咁喺倫敦嘅 Chinatown 咧，就係喺 Tube Station 嘅當時我哋讀 Leicester Square，其實就係 Leicester Square 啦。咁佢就吞咗個 C 嘅，都好 central 嘅呢個地方。而喺附近咧都有個難讀嘅地方嘅，就係 Tottenham Court Road。而 Tottenham Court Road 咧，其實佢就吞咗個 H 啦。其實就係兩個音，即係佢個串音咧就係 Tottenham Court Road。如果你所有嘢都讀晒，但係咧因為英國人比較慢啦，所以咧佢就吞咗中間個字，就變咗係兩個字咯，就係 Tottenham Court Road Court Road。都係大家經常去嘅地方，係啊係啊，好 central，購物必選。嗯，有冇其他仲有成日讀我有一個似嘅係搭車啦，譬如我成日都咧好經常去搭 Jubilee Line 啦。咁喺近東面有個叫做 Southwark，係啦，即係正確讀音係 Southwark 讀音係 Southwark 嘅。但係咧我見到個字我就會讀 Southwark，係啊。 Southwark。咁西面有啲咩啊？我記得西面有個好似叫 Marylebone。 Marylebone 就係 Marylebone，因為佢都係讀，即係算都係 Mary L-E 跟住 B-O-N-E 啦，但係佢就係Marylebone 啦。Marylebone 即係有高檔嘅係啊。咁啊可以講起 shopping 嗰啲，大家咪講，即係而家倫敦咧最多 shopping 嘅地方，即係 Newbond Street，就係啲 Zara 啊、Mango 啊、M&S 啊嗰啲大牌嗰啲啦。但係 Marylebone 咧係有好多 nice boutique，即係可能講 Zara、French brand，就係啲價位大概百幾磅，即係70磅一件 top，跟住百幾磅一條褲咁樣嘅去 shopping 咁樣嘅價位咧。就會喺 Marylebone 嗰邊多啲揾到咯，都幾 nice 嘅。即係如果你想揾一件 high quality top 嘅話，同埋有啲 cute restaurants 咯，係啊。仲有另外一個我就諗你就 Fulham 啦，Fulham 喺南面嘅，係喺南面。富咸，咦，中文就係富咸。我記得你隊係啊 Fulham，但係就係讀 Fulham 咯，好似 F， 即係你讀法就似 F-U-L-A-N 咁樣 Fulham。佢真係興食咗啲字。不過喺西南面嗰個咧，黐線
Chiswick 都係吞咗個 W 咯。但我諗佢個 I 咧係我知 Chiswick 咁係講。 Chiswick 嗰度有啲咩特別㗎？其實 Chiswick 係一個 posh 區咯。我有去過一兩次啦。其實即係有啲 nice， 都係有啲 nice shop 咁樣咯。同好似 Hammersmith 嗰邊近，係邊一 part？Southwest。哦，係就以我嘅印象就係靚區 residential 嘅 area。我好似有啲印象嗰個地方，我曾經去過嗰度睇一個展覽，係一啲 night show 嚟嘅，咩叫 night show？即係啲燈。有 OK 呢一個咧，其實呢個我都成日都會有時 NL 咧會錄完咗，所以我哋下一次咧仲有一集咧係講我哋容易讀錯嘅英文字。不過今集我哋就 focus 喺地區名或者城市。咁 Chiswick night show 係啊，咁我嗰個時候就去過參觀一啲night show，都好好睇嘅，好多唔同嘅展覽啊，又有啲 music 喺個外喺入邊，大家可以欣賞下咁樣。咁我諗每一年都有嘅，因為佢哋喺曼徹斯特都有搞嘅，係咪？係喺 Southwark 隔離有啲站咧，我都成日都聽到啲人讀錯㗎。Southwark 喺例如就係喺 Surrey 嘅下一個站，唔係就下個站就係 Westminster。唔知個紅水因為嘅區係啊，好多人都唔單止係香港人，好多我啲其實其他European 咧，佢都會讀咗 Westminster。因為佢照讀嗰個字 Westminster，但係其實應該讀 Westminster。同埋咧有一個字，我而家就係住喺即係我附近有個區咧係有呢個字嘅，就係 Keys。因為咧佢個串法咧就係 Quays。咁喺倫敦其實好多都有呢一個字係嘛，即係例如 Surrey Keys 啊，仲有咧 West India Key。係啊，就係啦。所以如果大家見到呢個字，我就知道佢鎖匙嗰個 keys。咁講完倫敦嘅地區啦，有啲乜嘢係倫敦以外嘅拓展到？呢個地方咧，好多人咧，之前好多人去香港人啦，去嗰度買樓投資嘅。除咗倫敦之外，第二個比較大嘅城市係曼徹斯特。咁好多人都會讀咗 Manchester。係Manchester。其實正確嘅讀法係 Manchester。Manchester。點解？其實真正咁啊，讀音其實係一樣啦，係咪？但係只不過重音唔一樣。點解呢個爭咁遠咧？我諗呢個都係好多朋友會遇到嘅問題，就讀英文嘅時候咧，重音唔知擺咗喺邊度。係啊，因為我哋香港咩重音呢件事，即係冇話寫得通。係就係 tone 啦。係。反而咁其實我哋廣東話嘅 tone 嘅重要性，其實好似就係佢哋重音嗰個重要性一樣。所以係即係 Manchester 就係 man 重啲嘅。有冇其他例子咧？除咗 Manchester 呢個字，我諗到嘅就係反而係另外啲國家名，好近好似嘅兩個摩洛哥同埋摩納哥。咁英文係摩洛哥係 Morocco 係 Morocco。而摩納哥咧係 Monaco。咁啊重音唔一樣咧，其實都唔一樣，因為我之前就以為係 Morocco 同埋 Monaco， 我都以為係 Monaco。係啊，我知。跟住啲同事就搞掂我啦，係 Monaco。係 Monaco。但係 OK，喂呢排咧倫敦天氣都比較熱啦，好多就好多本地人咧都會去南邊嗰度咧靠海嘅一啲地方去下啲沙灘啊，燒下樹嘅。咁有幾個地方咧，我都覺得可能好多人都比較覺得難讀嘅。例如啲海邊嗰啲係咪？Portsmouth 啦，佢就會串下好似 Portsmouth，Port 嘅口咁樣。但係我見到佢我都會咁樣讀咯。應該係 Portsmouth，好似係 MITH 咁樣嘅讀法，同埋佢嗰扎都有好多都係 Mouth 嘅喎。係 Bournemouth，因為我之前返工咧有個 project 喺嗰度係 Bournemouth，佢有間 Art University 嘅 Bournemouth。正確讀音就 refer 個字典啦。好啦。咁咧，今日我哋咧分享咧就差唔多啦。希望大家咧就 take away 好多唔同嘅生字啦。好新識嘅話咧，就當然係 well done 啦。唔識嘅話咧，就我哋每日都係 school day，every day is a school day。希望大家可以 take away 一啲嘢啦。
咁我哋嚟緊咧都會有唔少嘅集數係講關於呢啲language 嘅，同埋一啲難讀嘅字啦，或者我哋有啲咩蝦碌嘅嘢啦。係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記得 follow 我哋啊。咁今集咧就差唔多啦，多謝你哋嘅收睇。咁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如果有啲咩特別嘅字想分享俾我哋，都歡迎喺下面留言俾我哋啦。咁我哋今集係咁多，thank you，拜拜。